好多香港人都未必知道，原來香港周圍有成200幾個小島，海水同陸地之間有好多嘅生命，用佢哋嘅18般武藝接受大自然嘅挑戰。海水嘅水位每日都有高有低，呢一個規律係受太陽同月亮嘅引力影響，通常每日都會有2次漲潮同埋退潮。而家係夏天，潮退通常會喺日頭，潮水一退落嚟呢，沙灘就開始熱鬧啦。蟹通常喺潮退之後就會出嚟活動㗎啦。咁出動之前呢，佢哋就會好小心咁樣視察下周圍環境。一受到騷擾咧，就會即刻匿返入個窿度，安全啊！再出嚟啦！蟹窿咧係佢哋嘅安樂窩，如果唔係要揾食咧，啲蟹根本就唔會走出屋企。咁加上蟹咧係冷血動物，所以冬天嚟到咧，佢哋就大部分嘅時間都會留喺自己嘅窿入邊噶啦。天氣熱嗰陣呢，啲蟹咧就最中意浸喺窿底嘅水裏邊休息。而呢度咧，亦都係佢哋交配生殖嘅地方嚟㗎。潮退之後，成個沙灘就有唔同品種嘅蟹出嚟開大餐啦。觀眾如果對節目內容有任何意見，歡迎到網上討論區發表。